睇好啦，唔好搞啊！跟住係啊，誒唔係㗎，咪唔買得㗎，呢啲人哋做同學仔啲手工啊，哇！呢啲都咁大嚿咁嘅係啊，係啊，嗱嗰度攞啲膠樽啊，塞啲紙入去上鋪仔啊，你下年到你做啦，下年到你。咁大型啊要做，我冇 expect 要做。呢啲咪餅乾盒咯。係啊，藍罐曲奇咯。係咯，曲奇餅。嗱，所以佢呢個波嚟嘅喎，應該係。氣球吹脹咗咯。係啊，皮球啊，包住佢啊。第日所以拆翻去就得啦。紙啊，佢整啲紙黏土喺度喎，嗱。唔好搞。呢啲啊應該係輕黏土嚟，應該係輕黏土嚟。輕黏土。喂，唔呢個好得意啊！哦，嗰個樽咯，喺底咯。係，原來剪啲圍住佢啊嘛。呢個2歲㗎，我覺得係屋企人做㗎啦，冇咯，屋企人做㗎啦。係呢個唔係咧，可能啲家姐啊哥係啊，泡泡啊，係啊，呢個學校嗰個 logo 啊 ，Uphill， 唔係幾好啊，學校個 logo 啊，Uphill，呢個啊，係啊，嗰陣時小種子又唔係呢個，不過冇頂帽哇，好啊嘛。熱喎呢度，點解咁熱？睇下行啦。